全面網上足球節目，以好玩嘅配搭，自強嘅嘉賓陣容，每周為你分析本地及外國球壇最 update 動向，至高無敵。好，又翻到嚟第三節嘅至高無敵啦。咁啱啱就睇完呢個阿仙奴球迷天地啦。咁我哋都講埋少少，即係我身為一個巴塞迷，一定唔可以唔講嘅就係巴塞大炒呢場奧沙辛拿8-0啦。最重要仲係咩啊？皇馬失分啊嘛，大佬！我等咗幾耐啊！我第二周巴塞就輸同呢個皇蘇踢咗2-2啦，心噏咗都半個禮拜啦。跟住對住利雲特，我都有少少預感皇馬有機會失分啊。跟住我冇睇到啦，我走咗去睇呢個拿波里對呢個 AC 啦。一翻到嚟1-0，開心死我！咁但係我哋點解要講一講呢？因為我哋頭先講即係歐洲4大列強啊嘛。咁除咗拜仁之外啦，除咗我哋一陣會講嘅曼聯之外啦，我哋即係都認為即係巴塞、皇馬就一定走唔甩㗎啦。咁但係巴塞同皇馬開季踢咗3場聯賽同埋1場歐聯啦，踢成點呢？你 Stephen 你有冇少少即係意見先？冇啊！我覺得巴塞嗰場好悶咯。即係贏8球嗰場定係和？而家贏8球嗰場啦。點解咧？即係因為一面倒啊！一面倒得滯啊！因為見到奧沙辛拿其實佢嘅防守意識好似稻草人企喺度咯。你又點睇啊？唔係稻草人，即係如果坦白講啦，即係我覺得好似放棄咗呢場比賽咁啊！西甲會唔會真係出現嘅情況話奧沙辛拿，我明知我對巴塞根本冇可能。唔好話贏啦，可能和咗佢噶啦，不如放棄咗佢個。嗱，即係踢咗第一場對維拉利爾啦，第二場就對皇蘇，之後對奧沙辛拿啦，踢咗3場波，巴塞入咗15球，平均每場入5球嘅。但係咧，你話到即係會唔會由佢啦，放棄啦？暫時如果你睇皇蘇嗰場都唔係嘅，即係起碼皇蘇嗰場都係有 keep 住下半場有踢好啲啦。咁但係對奧沙辛拿，我坦白講，我都覺得會有啲悶嘅。咁其實我覺得咧，西甲咧都唔單止係巴塞啲波有少少咁嘅一面倒嘅，即係形勢。我覺得個別場次可能有住種種嘅原因啦，一啲唔知嘅原因，或者一啲內部嘅原因啦。咁馬體會對桑坦德嗰場都係一樣嘅啫。即係馬體會嗰場又係贏得好 easy 嘅啫。去到2-0嘅時候，對面已經去放棄咗成場比賽。係啊。即係尤其是你輸嗰球第一球啊，即係法卡奧咧，我睇見佢喺禁區裏面唔係控得好靚噶啦，有個人喺佢前面啊，有個桑塔德後衞喺佢前面啦，都唔拍佢嘅。即係你成日奧沙辛拿你都係咁㗎，你對巴塞都係哇好 easy。我睇上半場精華，齋睇上半場精華啫，即係啱啱沖完涼咁睇一睇，哇大佬搞咩啊？奧沙辛拿完全係行多個走嘅。你變相你對住其實都即係皇馬叫做輸過俾利雲特啦，但係其實其他比賽都差唔多，真係會有啲擔心咧，變成即係西超嘅所謂。淨係得2隊打咯。其他嗰啲西甲咁樣真係邊個攞冠軍咧？可唔可以係馬體會咧？第3隊華倫西亞咧，而家華倫西亞攞排第1嘅，同埋呢個貝迪斯都9分，係啊，貝迪斯都即係未至於咁誇張嘅，咁但係如果你講翻整體嘅打法上面咧，即係巴塞咧個層次或者嗰個變化係再多咗啲，即係法比加斯可以打前啦，咁仲有泰亞高、艾簡達拿啦，咁美斯有陣時可以打正箭頭最前嗰個衝鋒陷陣，亦都有陣時可以拉翻去後一格或者右手邊斬啲過頭波，咁嗰場對奧沙辛拿都好幾球啦，就算係法比加斯入嗰球都係佢嘅一球靚嘅過頭波助攻啦。我想問下，嗱，你屬巴塞嘅，係啊，咁喂，其實我覺得阿法比姐嚟你都話啦，沙維咧，其實真係佢唔係踢沙維個位嘅喎，佢唔係踢沙維，佢好似踢緊好似類似一個9號半個位，其實類似一個咁嘅攻擊陣，因為阿仙好似冇踢過呢個位啦。咁佢真係發揮得係幾爽幾開心，我見睇得係好爽好開心。唔係開心咧就唔關打法事嘅，咁啊始終回家啊嘛，同埋有杯捧啊嘛，係咪啊？唔係咁捧杯固然開心，唔係咁樣講啦。咁就話佢喺巴塞踢得上嚟係爽過喺阿仙奴好多。當然啦，你巴塞球員配合啊，有美斯啊，有沙維啊，有小巴，咁成紮
即係打得係會強化版好多，咁佢哋踢法會更好咯。呢樣嘢係我一個雖然我係真巴塞隆拿，即係我唔係真係對波。我係真佢將啲嘢，譬如買賣球員啊，或者做出啲行為啲口是心非嘢多咗啫。但係實際上，我好欣賞佢種踢法嘅。我都明嘅，即係佢其實仲有更加多嘅變化啦。除咗法比加斯嗰個位置啦，佢多咗走入禁區嘅，同埋佢有陣時講翻前少少啦，對 AC 米蘭啦，佢嗰場波係一路係咁4-3-3、3-4-3，一路係咁 switch 一路轉。即係其實你見到哥迪奧拿。一路係希望教咗4季啦，差唔多即係今季第4季啦。巴塞一路希望俾多啲新鮮感，或者俾多啲新嘅嘢去俾巴塞咧，等佢可以面對更加多唔同嘅情況或者對手嘅。咁但係有樣嘢就幾大嘅隱憂啦，即係後防方面或者嗰個即係個人員啦，無論係實力好定係嗰個傷停嗰個情況咧，都唔夠。都幾嚴重嘅。但係如果以佢踢法嚟講，咪真係話喺中前場應該係搶你個波去攔截性咧，咁佢就咪做到嘅話就後防個壓力少好多，咁差少少都唔係話影響得咁犀利咯。呢樣嘢係巴塞隆拿最大嘅優點係呢一點喎。係啊，呢一點我即係非常同意啊！有陣時睇波，即係你見到嗰條後防，哇，失好多波喎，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個防守係由前場開始做起。係啊，即係上年飛馬我都講㗎啦，即係你成日話後面嗰啲鄧景皇啊、李漢豪點樣唔好，但係打協嘅時候，你中場嗰攔截力或者嗰個壓迫唔係做得咁好，後防個壓力咪好大咯。即係等於我成日話我用阿仙奴咁話啦，即係話其實阿仙奴打法係有類似巴塞隆拿踢法啦。咁巴塞隆拿後防都唔係好，阿仙奴後防又唔係好嘅話，但係阿仙奴嘅中前進能力嘅自己力啊，或者嗰個控球能力咧唔夠比巴塞強啊嘛，所以做唔到呢一樣嘢咯。巴塞隆拿就真係做到呢樣嘢係非常強咯。我即係相信喺嚟緊呢1-2年裏邊啦，短少時間睇法啦，都冇咩球隊可以即真正擊敗到佢咯。不過我又冇咁樂觀嘅，我即係雖然係巴塞迷咁，但係始終有好多挑戰啦。皇馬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無論喺國內嘅比賽或者歐聯都好。同埋巴塞咧有少少暗湧就係咧，佢個後防我頭先未講完啦，佢碧基啱啱先至復操啦，佩奧爾暫時踢咗場零2場到啦，就仲未知佢可唔可以即係真係可以維持到個狀態。但係佢後備嗰啲咧，即係你冇咗米列圖啦，米列圖可以唔要嘅，咁但係佢出過方達斯嘅，咁上一場對皇蘇咧，方達斯踢得麻麻地嘅啫，唔夠硬淨嘅佢呢個後防，同埋你亞祖安奴啊、麥士維嗰啲都係多傷嗰啲人啊，咁所以往後我有啲擔心嘅，同埋嗰個爭勝心咯，即係贏盡一切啦，已經有陣時會有啲擔心嘅，咁但係。講完咁多巴塞啦，講完咁多西甲或者其他列強，我哋仲爭一隊啦，亦都係踢咗一場週末嘅大戰啊！曼聯對車路士，即係又係嗰句啦，大家有冇睇到呢場咁嘅夜晚11點嗰場大戰？有睇，有啊嘛？曼聯贏，我覺得。你咪齋睇熱刺對利物浦啫咩？咁睇完咪睇曼聯咯。哦，係啊。咁利物浦輸咗波，你唔傷心，仲有心機去睇嘅咩？咁。都有心機睇，只不過你利物浦始終人員配置上係出現咗少少問題嘅，咁俾人哋針對住呢個點嚟打而去輸波，跟住球證亦都趕咗2個人出場，輸亦都係正常嘅事。我亦都冇9打11啊，大佬。係咯，9打11，好過你11打11輸3-4啊！咁你估有啲？即係你估曼聯咩？唔係，即係你估曼聯咩？即係曼聯啱啱對車路士場波，即係佢係打多3個嘅，係咪先？邊3個啊？你講清楚啲喎。正佢2個旁證咯，即入俾一球波，明顯越位㗎啦。你最多話佢即係眼睛可能生眼挑針啫，都唔可以話打多3個喎。嗱，即係雖然佢入嗰2球係有越位嘅，咁但係即係我唔知你同唔同意呢個觀點啊？因為我即係我睇何輝嘅英超精華，即係佢講到話第一球波。其實都有少少難睇，始終你中間咧12碼點附近嗰啲位咧好多咁嘅人，3個突出咗出嚟嘅喎，即係即係理論上旁證嗱球證睇唔到咧，就完全係合理嘅，冇問題嘅，即係唔關佢事。但旁證啊，即係冇可能睇唔到咯，因為你可以咁樣講，曼聯就算呢個波唔入嘅機會入，但係我就最中意將頭講啦，
咁你唔俾車路士嘣一聲入翻波㗎嗰陣時，即係話呢個轉捩點嚟㗎嘛。唔係佢泵，即係唔想泵一聲入翻波咁，但係有陣時連空門都唔入到，好難講嘅。咁啊係，唔係咁，但係你繼續落過去先。即係講即係講緊嗰場波嚟講，其實你話曼聯打得真係唔差嘅，某程度上。我又唔係咁睇喎，其實上半場你見到中場中安達臣同費查啦，其實已經係俾對面車路士嘅中場其實可唔可以咁講控制咗成個戰局？其實你睇到上半場30分鐘啦，其實曼聯嘅射門係遠低過車路士㗎，其實係9-1之比。其實幾場即係上季啊，曼聯對車路士都已經係咁㗎啦。曼聯好多時候贏波，但係就我唔可以話輸形勢嘅，咁但係喺某啲數據睇落咧，係的確車路士係佔優嘅。咁你尤其是你中場打2個，人哋對方有3個咧，嗰個控制能力係爭少少啊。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成場波最大分野其實就在於一嚟鴻福齊天嘅關係啦，二就你都幾即係叫幾俾面㗎啦。鴻福齊天法先，唔係咁嗰兩球講緊你嗰啲嘢啫，你都係講緊你講嗰啲嘢啫。有啲波去到埋門一腳嗰下係真係入唔到就入唔到，即係好似猶如你有球斜傳拉美利斯。掟俾你拉斯，你講邊個先？拉美利斯冇講錯，射落去迪基亞個身上面，其實你都已經冇乜辦法嘅事，係啦。其實都幾曳嘅嗰球射得。你其實如果有唔搶嘅話，即係可能你冇意識到後面有史杜列治。如果你後面有史杜列治嘅話，我相信史杜列治嘅把握力可能已經入咗面。但係你即係你唔好講把握力先啦，你嗰球波射到咁嘅咁正宗，其實係好難接受呢件事嘅，即係。假設啦，你後面冇史杜力治啊，呢球波你一定要入啦，係嘛？冇理由篤得咁求其或者咁急嘅，係不能接受。我覺得呢球波咁你車路士就算製造得多機會啦，係啦，咁但係你把握唔到嘅時候，你好難怪得即係邊一個㗎啦。但係咁講啦，車路士我覺得佢嘅前景咧，雖則我利物浦 fans 啊，佢前景會好過曼聯嘅。其實我會覺得。你講今年先嘅今年，但係你講。點解先？因為佢計年齡嗰啲一定唔會係咩前景嗰啲嘢㗎咯。即係你嗰啲 Phil Jones、伊雲斯嗰啲後生，你幾多啊，大佬？但係我覺得而家曼聯嘅強勢嚟講，即係雖則佢可以而家暫時以佢嘅實力可以去到所謂歐洲4大啦。但係我會覺得佢哋嘅年齡，即係佢而家佢班人嘅而家依個出場23-24歲啦。係咯，我會覺得佢哋而家踢個氣勢出嚟，爭在未有人去。一拳咁中暈佢，咁未打冧佢。我即係等於即係話上季車路士開鑼嗰陣時，頭嗰幾場波係咪清風送爽？諗住嗰波話冠軍啦，呢隊波冇得甩，結果翻到嚟都係第2名啦。咁亦都有啲內部嘅影響嘅，即係尤其是阿韋健士走咗嗰刻啦，即跌咗嚟啊！咁依下我覺得內部嘢有影響嘅，其實就咁你有冇覺得咧？嗰場波嗰條往嚟嗰球波射唔入嗰12碼咧，阿保森華咪？鏟中個波嘅，咁鏟中個波，咁就唔係鏟中咗曼聯嘅球員噶嘛。咁其實嗰球波判12碼，其實唔係保森華喎，嗰個艾殊尼高爾嚟嘅喎。係咩？嗰個艾殊尼高爾嚟嘅。嗱，嗰球波咧，其實咧，咁講啦，好似一個波出咗界，但係你無端落咗腳落去，其實已經係計咗出咗界之後嘅動作，其實就唔影響成個比賽嘅進行咧。其實。俾黃牌係正確㗎。唔係你唔係喎，佢講緊係輸12碼嗰球啊。唔係講緊小豆鏟斷腳嗰球。唔係嗰球。但係嗰球我覺得你唔好講話咩啦，直情紅牌都要啦，係嘛？梗係紅得啦。斷腳㗎咯，老細，即係你有睇即係達斯華嗰啲啦，佢嗰球波咬到嗰下咧，直情有啲雙類似啊！我覺得嗰下落腳係。但係作為後衞嘅意識嚟講，其實我見住佢冇望住個波嘅話咧，其實我冇望住即係其實冇望住嘅，佢係基本上係意識上去封佢呢個波。其實你唔落腳，你依下停輸㗎。但係冇辦法㗎，你嗰下即係你係鏟到咁樣嘅時候咧，我覺得就算你係有心定冇心定係唔小心都好，都係要俾紅牌嘅。咁我覺得嗰球波係應該要俾埋12碼嘅，我自己覺得咁樣嘅。咁，但係你仲有好多嘢講啦，咁即係你講到車路士又壓住嚟打又成啦，咁但係講翻最關鍵嗰個托利斯啦。但我想講，我啱啱想講嘅咧就係話，即係你
曼聯好似個射門數字係少過車路士啦，咁但係而家我見到會有少少問題嘅，在於嗰個中堅嗰個曼聯對中堅嗰個即係個嚴密嗰個程度啊。伊雲斯都幾甩碌，菲利宗斯，你發唔發覺咧？即係 Phil Jones 同埋阿伊雲斯拍咧幾下車路士嘅斜線啊，或者一啲 through balls 啊直傳嗰啲咧，係通咗兩個嘅。譬如托利斯入嗰球啦，即係卓過咗阿迪基亞嗰球啦，其實都係嗰個波咧，就喺阿菲爾宗斯嘅前面過嘅。阿費托就喺佢後面過嘅，但係佢係企咗喺度嘅，佢係冇追到個波，亦都冇跟到個人嘅。咁呢個係佢個好大嘅問題咯，我覺得。仲有一球就係空門入嗰球。就係啦，嗰球就更加離譜，就係喺兩個中堅嘅中間掠過，完全係由佢過嘅。咁係咁講啦，其實你覺唔覺得托利斯其實翻緊嚟咧？睇呢個表現咧係好咗啲嘅。好啲嘅，咁你話貽笑大方最尾嗰球，咁但係你自己身為利物浦 fans 睇慣托利斯，咁即係你我會覺得佢開始翻緊嚟利物浦嘅狀態咯，因為佢轉咗去車仔嘅頭嗰半，即係嗰半季啦，同埋嗰幾場啦，你見佢係射唔入啲波，好似垂頭喪氣。你同埋見到佢嗰場波係會敏，係會發脾氣嗰種，係有強烈嘅對比。見到佢係爭到火嘅啫，其實就係啊。見到佢而家咁樣，我都覺得作為你嘅球迷，雖然唔係好想佢過去啦，咁過咗係事實，但係都想佢踢得好嘅。其實，但係始終托利斯咧，我喺季初自己同啲朋友講，其實係個信心問題啊！睇見佢頭耷耷啊，未至於眼濕濕啦，但係睇見佢踢到咁樣嘅時候，我其實有啲心噏嘅。咁希望啦，佢始終你見到佢呢場波有個復甦，即係顯示出佢係一種即係所謂嘅大心臟嘅球員啦。雖然佢入唔到空籠，但係so far so good 啦。希望佢慢慢再好啲啦。始終我支持西班牙嘅，都想西班牙有翻個頂峰喺度啦。咁仲有冇其他咩？有咩要補充先？呢場波曼聯呢一場波冇，反而你話講翻後防，曼聯後防。喂，如果阿里奧出翻同埋維迪出翻嘅話，好少少啦。好少，即係話我相信曼聯今年史嘅條路可能會行得舒服少少。不過里奧費迪南咧，佢出翻嚟個狀態唔知點啦，即係始終佢個傷患太多啦，年紀大啦。我諗即係我睇翻佢咧，佢自己搞嗰啲雜誌啊、Facebook 啊，我諗佢而家好唔得閒咯。佢係啊，唔得閒都。但係我會相信咧，直至到呢一對中堅有問題發生之後，維迪同埋里奧費迪南先會出翻嚟咯。而真係好似咁講，而家個勢真係去緊，即係一個引擎去得好順嘅時候，無謂截停佢。喺我眼中都已經有啲問題㗎啦，呢對中堅。OK，即係呢個時間都差唔多啦，去到今集第94集嘅至高無敵差唔多啦。咁我哋三位都同大家聽眾或者觀眾 say 個拜拜先啦。好啦，拜拜。週四版嘅至高無敵再見啦。拜拜。